嗱，AI 員工呢個 terms 咧，大家可能呢排都聽得多啦。但係如果同你講一隊 AI 員工可以喺同一個 project 一齊做嘢，仲可以一齊交流，你有聽過未呢？唔單止咁啊，佢哋除咗可以一齊做嘢之外呢，仲可以互相檢查大家做嘅嘢。如果發現有人做錯咗呢，另一個 spot 到嘅話就會改埋先俾你睇嘅。嗱，上一條片我簡單介紹個 Buzz 呢個軟件可以點用啦，同埋可以做啲咩。未睇過片嘅朋友可以喺度睇咗先嘅。咁今日呢條片呢，就係用 Buzz 去示範多兩個平時日常生活都可能會用到嘅 workflow 啦。而呢兩個示範嘅 agent 嘅設計呢，我都會擺晒 description 俾大家去免費去攞嘅。嗱，咁喺開始睇示範之前呢，我簡單咁講下 Buzz 個 setup 先啦。咁首先你要開一個 channel 啦，跟住你要去喺 Add People 嗰度呢，就去 add 翻你 create 嘅 agent 入去呢個 channel 度呢。咁啲 agent 先會同到你交流嘅。嗱，咁你見到啦，我喺個 channel 度講 hi 係冇人理我嘅。咁要點樣做呢？咁你要 add 翻嗰個 agent 啦，譬如我 add 阿 Fizz 咁先算啦，再同佢講 hi。咁你睇唔睇到嗱？佢睇到你個 message 啊，佢會有個眼喺度啦，同埋有個講嘢嘅 bubble 喺度，就係佢打緊字啦。嗱，咁我打開埋嗰個 activity 俾你睇下，佢真係做緊嘢嘅。嗱，跟住我開埋 threads 啊，佢就覆咗我呢句嘢啦。咁大概呢，佢個運作就係咁樣嘅，即係你需要呢個 agent 嘅時候呢，你要 add 佢，咁佢先會出到嚟同你講嘢嘅。嗱，首先第一個示範呢，我係叫 AI agent 幫我幫10封 template email 啦，去做個分流。咁就去排序邊封要處理先。咁喺個 setup 上面呢，我係 deploy 咗兩個 AI agent 去做呢個示範嘅。咁第一個 agent 做完呢個 task 之後呢，第二個 agent 呢，我係俾一個聰明啲嘅 model 去嘅。咁佢就會去 verify 第一個 agent 做嘅嘢有冇做錯，嗰個答案係咪啱嘅，跟住先去交俾我。咁喺個示範入邊呢，佢可能用咗1分鐘都唔使啦。佢其實就已經分晒類，咁就排埋序，邊封要處理先嘅。咁而個聰明啲個 model 睇完之後呢，都 approve 咗佢個答案嘅。但係你唔好睇佢今次好似答得好快又好準咁啦。其實喺錄片嘅時候呢，佢係真係排錯咗。而聰明啲個 agent 呢，睇完之後係唔收貨嘅。咁然之後嗰個 agent 改完之後呢，佢最後聰明啲嘅 model 先 approve 佢嘅答案俾我。咁呢個就係我呢條片所講嘅 cross check 嗰個意義啦。而第二個示範呢，就再好玩啲啦。我就用咗3個 AI agent 咧去做呢個示範嘅。咁第一個 agent 要做嘅嘢呢，就係佢要諗一啲 marketing strategy 出嚟，去俾聰明啲嘅 model 去揀啦。咁而聰明啲嘅 model 揀完之後呢，佢就會叫第3個 AI agent 去出一個 IG post 出嚟。咁喺呢個示範入邊啦，你可以見到 AI agent 分工合作，同埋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每一個 agent 係負責一個 task 啊嘛。咁而每一個 agent 你又可以配備唔同嘅 model 俾佢去做嘢喎。咁可想而知，佢出嚟嗰個答案嘅可能性係一定大過你用一個 model 做晒所有嘢啦。同埋我相信呢種多 agent 喺同一個平台上面一齊去 work on 同一個 project 嘅呢種工作模式呢，喺將來一定會好受歡迎。咁喺佢啱啱推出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咁可視化嘅平台去做呢樣嘢呢。我覺得係好值得大家去參與一下啦。起碼就算你唔覺得佢真係幫到你啲咩啦，暫時，但係你起碼都要知道佢係點樣去運作啦。嗱，咁示範就睇完啦。我都想分享俾大家聽，我用完 Buzz 之後有咩感覺嘅。咁首先講下好處先啦。咁喺個示範度，大家都睇到啦，佢嘅好處就係可以令唔同嘅 AI agent 一齊去做嘢啦，同埋可以 cross check 大家做完出嚟嘅嘢，然後再去收集一個最好嘅結果先交俾我。咁其實呢個 process 我相信喺將來呢都會變得好 common 嘅。而另一個好處咧就係因為佢可以俾你去 create 唔同嘅 agent 啦。咁而佢喺 create agent 嘅時候係可以容許你用唔同嘅 harness 配唔同嘅 model 嘅。咁即係譬如你可以用呢個Codex 嘅 harness 去用一啲
譬如我就要用呢個Gemini 3.6都得㗎，係啊，咁所以即係其實個搭配就好自由嘅，咁可以俾你去睇下，用唔同嘅 harness 配唔同嘅 model 會唔會有啲更加好嘅效果呢？會唔會可以慳多啲 token 呢？咁呢個平台咧就俾到你呢個可能性咯。咁但係 Buzz 嘅唔好處呢，都其實正因為佢可以俾唔同嘅 AI agent 去溝通啦，所以佢係會食都幾多 token 下嘅。咁正因為咁呢，如果你話你要攞佢嚟去 build 一個 app，或者去做一啲好繁複嘅 workflow 呢，我就唔會建議你咁做啦。我暫時咧都係用 Buzz 嚟做一啲可能一啲 brainstorming 嘅工作啦，或者可能一啲 one-off 嘅 task，可能就係出下啲 IG caption 啊咁樣咯。